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翠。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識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翠。行得未啊？你係咪又驚我縮沙，所以準備捉我去啊？我今次唔會啦。我係阿 Sir 個 friend 嚟撐你，陪你去咋。點解我覺得你今日着住套制服有啲咩唔同咗咁嘅？係咪因為你覺得我今日會係最後一次着呢套制服，所以你覺得我比較有型？可能係啩。其實我一直都唔明白咩叫制服嘅重量，但係今日當我着上身嘅時候，我終於 feel 到佢真係一啲都唔輕。我今日突然間明白，原來着住呢件制服就代表肩負住一個責任。你做嘅每一個決定、每一個步驟，原來影響都好大，絕對唔能夠出錯。其實我最近都開始明白呢套制服嘅重量。我之前考 cadet 嘅時候，成日都覺得阿 Sam 逼到我好緊，又好辛苦，要考好多試。但我而家睇翻轉頭，先至發覺原來係一個最好嘅考驗嚟嘅。其實我真係唔知道有冇機會着呢套制服。譬如咁啊，你幫我影張相。Mr. King 揾你啊！對唔住啊，我帶俾大家咁多麻煩。多謝你 Michelle。嗱，總之今次咧，我好高興，我哋 Skyline 冇損失到一位好似 Jaden Cool 咁優秀嘅機師。其他嘢咧已經唔重要啦。Thanks, Adrian。誒 ，Rosa， 我晏啲有咪個 lunch meeting 啊？係啊，差唔多夠鐘㗎啦。阿 Jaden 啊，咁你兩個慢慢啦，冇事我哋要走先 ，OK？ 拜拜。下次見。拜拜。係。你真係唔嬲我？唔嬲，一啲都唔嬲。其實咧，嗰晚我都真係飲多咗啦。我翻到屋企無啦啦攞翻段片出嚟睇喎，唔知點解突然之間覺得好妒忌啊！好似自己得唔到嘅嘢都唔想第二個女人得到咁，於是做咗件傻事咯。我明白嘅。不過我諗你都唔係全心想害我㗎嗬？梗係唔係啦！你對我咁好，咁體諒我，咁包容我，你唔怕我再做多第二件傻事啊？你聰明女嚟㗎嘛，傻一次夠㗎啦。
係啦，話時話，點解你傻更更又會突然間咁清醒咧？其實上次聆訊之後 ，Sam 通嚟揾過我。首先講聲唔好意思啊，因為打攪咗你，但係亦都好多謝你肯出嚟同我見個面。唔好咁講，點啊？公司有結果未啊？其實你 expect 係咩結果啊？阿 Jaden 釘牌呢時候揸唔到飛機，係咪就係你要嘅結果啊？其實你知唔知要做一個機長唔係一件易事嚟嘅，最基本係要儲5000個飛行小時。飛行小時啊，你諗下要儲幾耐？仲要不斷去讀書，不斷考試，就成日韞埋自己喺屋企嗰度，搞到與世隔絕咁樣。但係咁都唔代表一定成功㗎，因為只要有一關過唔到，又要從頭嚟過。最弊只係得3次機會，如果呢3次都唔 pass 啦，就注定呢一世就係一個副機長。你講呢啲嘢俾我聽做乜啫？我都冇興趣知。我係想你明白，其實做飛機師咁容易㗎啦，做機長更加係難上加難嘅事。呢一句説話就影響到 Jaden 呢一世嘅前途。但係唐生，你之前都有份指證 Jaden 嘅喎。首先我係公事公辦，如果 Jaden 有做嘅，佢應該負翻自己嘅責任。但係如果佢真係冇做嘅，咁對佢係好唔公平嘅，因為佢所有嘅嘢就一次過冇咗，咁就一世㗎啦。我好希望你講出當晚嘅真相俾我聽。我終於都明白你呢位無敵女殺手，終於都有機會輸啦。嘿 ，Hi，Mr. King 叫上去點啊？有冇彎轉啊？冇嘢，好似冇事發生過一樣。 Jaden 呢位就係哦，呢位就係何連希 Holiday， 呢位係 Michelle。你好。你好。 Michelle， 係咪有結果啦？可唔可以講下你哋之間嘅關係咧？其實呢件事全部都由我而起嘅。如果你想知道詳情嘅話，不如我哋揾個地方慢慢坐低傾下。好啊，可以傾啊。點解 Michelle 突然間肯幫你講説話嘅？我諗女人都係咁㗎，都係咁善變㗎啦。我冇叫嘢食喎。知你今日見波啊，有人請你食㗎。麵包係用嚟填飽你嘅鬥志。係你最中意嘅味道啊！祝你見波成功。維他命水係俾你信心嘅養分。乜你哋呢度有煎雙蛋賣嘅咩？咁有位客人自己帶嘢嚟整，我哋咪唯有隻眼開隻眼閉咯。腸仔煎雙蛋係祝願你嘅表現攞足100分。我知你掛住我，但係你唔好過嚟。今日就破例，就俾我同你調換咗呢個角色，由我偷偷望你，無論結果係點，我都會陪你一齊笑，一齊喊。為嘉利維修部成立以嚟第一個女 engineer， 型英帥靚正嘅大佬，飲杯！喂，順便慶祝埋 Jaden 復職。咩順便啊？我都係今晚主角嚟嘅喎。係啊，喂，今日啲海鮮咧全部係 Captain Cool 揞錢㗎，我哋好尊重你嘅，嚟飲杯。飲杯。大佬，你有冇用嗰個方法咧？喺考試嗰日咧，先向東走2個圈，再西走3個圈，先至去考，所以 pass 咧。你啲三腳貓功夫真係好靚啊，可以開檔啦。咁我又真係冇咩行東行西，不過你咁有誠意，嗰日送咗條紅繩俾我，咁我真係有帶住嘅。聽到未啊？喂，唔係喎，我信啊，石強咧俾咗嚿肉我，真係好運咗啊！石強，仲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自己好運啲㗎？佢是得是唔得嘅啫，仲要睇下你夾唔夾佢。不過通常都係唔夾多嘅。
我真係就嚟 management check 啊！有咩方法可以令我 guarantee pass 㗎？唔使搞咁多嘢喎，擺我張相喺你銀包度，包你有關冇關。誒，使咩攞相啫？有個人坐你隔離咪得咯。你哋肯定未睇新嘅 roster 咧，人哋 Captain Cool 第一日復職咋，就同 Holiday 同一班機啦。並肩作戰一定冇問題，好？食嘢食嘢，你幫我擺啲大紙落去啊！哇，多咯！我唔去㗎，三姨婆，你聽話啦，三姨婆啊，三姨婆 Captain Cool， 唔好意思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我三姨婆啊？不過家庭糾紛我唔識處理喎。唔係啊，我三姨婆咧，佢從來都未搭過飛機㗎，我真係好辛苦先勸到佢嚟機場㗎，點知佢而家又唔肯上機。你好嘛，三姨婆。我唔飛㗎，我點知飛機飛到上面去會唔會死火啊？如果係車就可以停啊，如果係飛機停咗，咁點啊？跌咗落嚟咪冇命咯。唔會嘅，三姨婆，而家啲飛機咧好安全、好先進㗎。每次飛之前咧都有啲專業嘅維修員去睇過先㗎。如果唔安全咧就唔飛㗎啦。你要飛你梗係咁講啦。三姨婆啊，你飛邊度啊？你介唔介意俾張機票我睇下？哦。咦？我哋班機飛 London 喎。你去英國做乜嘢啊？嗰個孫仔啱啱出咗世咯。咁我咪要帶埋啲薑醋，帶埋啲薑過去咯。但係我一睇見飛機咁大隻，我又好驚㗎喎。三姨婆啊，呢位靚仔機師咧就係我哋呢班機嘅機長，佢係我哋航空公司數一數二嘅機師，有佢喺度絕對安全。靚仔係靚仔，花費咗啲喎。三姨婆好眼光啊，一眼睇穿你。不過咁，家下咧我哋又唔係揀老公揸飛機啫嘛，冇所謂啦嗬。阿女，靚仔冇本心，信唔過。哦，三姨婆後生嗰陣時一定好靚女，好多人追，所以呢個咁靚仔嘅機師都睇唔上眼，係咪啊？我嗰個細鬼老公啊，仲靚仔過佢㗎，係嘛？阿三姨婆啊，如果你信唔過我嘅話，不如你信下我哋嘅靚女啊！佢又叻又細心，機上面好多儀器都係佢操作㗎。哇，女仔揸飛機哦！哇，好叻女喎！所以三姨婆，你1萬個放心，我一定安全地將你送到英國見呢個孫仔，好冇？你咁講啦，我就信晒你咯。好啊。係 Captain Cool， 準備好未？仲爭少少，不過咧 Holiday 應該準備好晒啦。真係好似一洗頹風似模似樣咁喎。我今日應承咗三姨婆要將佢安全地送到去目的地，所以我係 pay extra attention， 不容流失。Very good。呢度簽名唔該。How y'all doing? Captain Matt. Captain Matt. Holiday Station Management check. Nervous? Not really. Right on. All right, you guys get ready. I'll see y'all soon. See ya. See ya. Good. 準備好未 ？OK 晒啦。天氣點啊？ Weather report 就話31,000尺至到36,000尺都會有 turbulence， 所以我決定飛30,100尺，即係9,200米。Good call. Briefing complete. Welcome, PA. Ladies and gentlemen, good afternoon. 拜公啊，拜公啊，你讀得好㗎。Welcome on board. 三姨婆，唔使驚㗎。嗱，陣間飛機起飛同依家差唔多，好定㗎。起飛之後冇幾粒，好快就係飛機餐食。婆婆飲杯暖水先啦。嚟啊，飲杯暖水先。由香港飛往倫敦。我哋今次嘅飛行時間為12。係咪頭先嗰個靚女機師啊？作為本航班嘅機師，我將會竭盡全力，將每一位乘客安全地送達目的地。見你哋想見嘅人，完成你哋想完成嘅事。如果你係第一次乘搭飛機嘅話，都希望你放鬆、深呼吸，享受你愉快嘅旅程。
聽到佢嗰把聲，我都放心啲。唔該晒。唔使。咁你咪唔使擔心咯。好啦，飛機就快起飛啦，我包埋位先。唔該晒。PA 做完啦，咁啊 take off 同埋 landing 就交俾你啊 ，Captain Cool。以我技術，三姨婆應該會唔覺得自己坐緊飛機好快，一覺瞓到 London。唔好嘈醒佢啊。OK。Relax. Yeah, we still have 10 hours to go. 我哋已經喺9200米飛行咗1個鐘啦。咁而家嘅 optimal level 係36000尺。唔使擔心，因為飛翻高啲就得。咁我而家 request climb 啦。Okay, go ahead. Control Skylight 223 request flight level 1000 meters. Skylight 223 maintain 9,200 meters. Maintain level Skylight 223. There's a plane above us. 哦，咁我哋唯有 maintain 喺9200米先啦。Are you sure? 喺9200米飛多1個鐘，用多好多油喎。我知啊，但我考慮到，因為喺中國境外比較容易 climb 翻上去啦，所以我諗住等下一個 ATC 先至 request climb 同埋 direct track， 到時情況應該會好好多噶啦。Okay, that's a good alternative decision. Good job. Thank you, Captain Cool, Captain Mac. 三姨婆小心啊！嗱，你啲嘢咧喺齊度噶啦，我擺喺度。Hi. Hi. Hello. Hello。三姨婆佢唔肯走，係都話想見下你哋啊。係啊，靚女機師，你人又靚，心地又好，而且揸飛機仲一流喎。我一覺瞓到嚟倫敦喎，而家唔驚搭飛機啦。咁就好啦。送嚿姜俾你。點解送嚿姜俾我嘅？呢啲姜好好意頭㗎，希望你哋好似我嗰個孫仔咁活潑咯。多謝你。驅風。一個人一個。我都有啊。一個靚仔，一個靚女。哇！你哋又着埋個情侶裝。嚇！哇！咁第日幾時請我食薑啊？快㗎啦，快㗎啦。咁就恭喜你哋啦！今日係我嘅 lucky day 啊！第一，我 pass 咗 management check；第二，我幫三姨婆克服到佢嘅飛行恐懼症啊！係你令我明白咗，無論係1齊定係4齊，你嘅責任感都係一樣咁重要，同埋都係你啊令我明白咗飛機師制服嘅重量同埋意義。佢基本上孭唔起一套制服嘅重量，佢唔係一個好飛機師嚟嘅。我作為個 instructor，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失敗。我唔認同，我會用行動證明俾你睇，你係睇錯佢。其實咧，你唔應該多謝我，你應該多謝 Captain Tom。但係你都係我嘅啟蒙老師嚟噶嘛，所以我要多謝你。Come on, give me a hug as a friend. Come on, just as a friend. 我唔想再 as a friend， 我唔想呃自己再 as a friend。我一直喺你身邊守候住你，我就係想睇下究竟你幾時先會發現阿 Sam 其實同你兩個世界嘅人，我先應該同你喺埋一齊。Jaden， 記唔記得喺 PPP 我曾經同你講過，我以後一係唔承諾，承諾咗就一定要做得到。我而家終於揾到一個令我值得去 commit 嘅女人，就係你，何連希。Holiday， 我真係好愛你。我愛你愛到唔捨得叫你去揀，但無論最後你揀邊個都好，我都希望你永遠幸福快樂。
我要正式宣布，我何連希通我做 management check 啊！好嘢喎，估你唔到啊，何連希！我最開心係咩啊？我最開心係有個婆婆，佢有飛行恐懼症喎，我竟然幫佢克服到啊！我第一次發覺飛行唔係為咗刺激，係為咗安全地將乘客送到去目的地啊！學到嘢啊！阿 Sam 哥安排呢個 chat 咧，真係好有意思。咁你以後就唔好怪阿哥成日鬧你啦。原來鬧你係為你好，睇下鬧到我幾有成就，幾有滿足感。你而家考到機長啦？唔係個個人鬧我都受㗎。SO 嘅職位雖然好細，但係只要你肯用心，你都揾到佢發揮嘅餘地。 Yes sir。哇，難得喎！你平時都會駁下嘴，今日連駁都唔駁下喎嚇。Captain Kong 嘅大道理邊有得駁啊？哇！一程機啫，成個人唔同晒喎。我都係我啫。喂，做得唔好就要鬧，做得好係咪應該讚下咧？可 Sam 哥。我沖涼啦，你哋慢慢傾。小弟。你要温書啊？哦，你快啲早啲瞓啊！唔係喎，有嘢問你喎。你要瞓噶嘛？係。做咩事啊？唔使温書啊？點解最後一次機會咋？俾心機啦，唔好賴賴閒啦，緊張下自己啲嘢好唔好？阿哥，呢份人實在太過死板。你知死板會點啊？將所有女仔全部嚇走晒咯。係咩？你係女人啊？咁清楚嘅？喂，你細佬我好眉精眼企嘅喎。啊，其實你係咪同我holiday有啲嘢咧？有咩？咪你睇到啲咩？我就係乜都睇唔到。你哋又唔傾偈，又唔鬥嘴，又冷淡咁樣，咁算唔算有嘢啊？嗯？我一路諗緊啊，咁會唔會對佢真係太嚴格？嗱，你問啊，你問我就盡管啊俾啲意見你。呢份人咧就太過公私分明，公私分明係變咗點啊？變咗混淆。公正無私係變咗點樣咧？變咗挑剔咯。嗱，就好似你對我咁樣，係嘛？成日都鬧我，根本就你對我有偏見，你明唔明白？喂，我係你細佬啫，我可以俾你鬧，俾你踩。喂，咁holiday係邊個？咁以前就話啫，以前可以俾你鬧，俾你踩啊。咁而家咧？咁誒，其實你又唔錯得晒嘅。咁啊，而家佢因為你對飛行有翻興趣，咁啊叫做驗屍出高徒，都係一件好事嚟嘅。最近幫佢過關。哦，呷醋加妒忌，其實阿哥一個神級嘅機師咧，都要喺個神台落翻地嗰度行下，輕鬆下 relax 下嘅。你對自己咧就太過要求高啊，所以你對holiday太過苛刻，對我太過苛刻，你明唔明白啊？嗯，我知啊，你講嘅非常非常之有道理。不過由你把口講出嚟，太過冇說服力咁解啫嘛。就係咁，你份人就係咁，你明唔明白？對我太過苛刻，你知唔知？誒，講完未啊？夠啦，好温書啦。你真係得翻一次機會㗎咋，唐逸峰。OK。你中意問嘅，我啊唯有係答下你；你唔中意嘅，我話翻房去。不過我想話俾你聽，逃避唔係一種辦法嚟嘅。依架機係 I 成嚟考 Captain 小嗰架嚟㗎，為咗大佬，你吹得仔細啲啊！啊，你幾時要守護埋人哋守護人嘅咧嚇？大佬，你唔早過我嚟到嘅？呢個時候等新進嘅 supervisor 出場咪算咯，你聽日 check 機再簽名都未遲。I 成都算係我哋個朋友啊！我哋今日8個鐘頭一齊先至收工。開工，好，開工。
大佬咁出發，會唔會過分緊張咗啲咧嚇？梗係小心啲好啦，沒有最安全，只有更安全。大佬，你冇俾你嘅私人情緒影響到你嘅專業判斷，呢個時候交俾我助理工程師為你效勞。放心啦，兄弟們 ，double check。係嘅，邊個？大佬，一切 OK， 簽名。Thank you. You are welcome. 天氣預測話班機會遇到8號風球嘅風力喎。We can handle。哇！你真係驚都唔驚下喎。放鬆心情 ，OK。真係服咗你，唔怪之前咁快 pass 咗 City 1至 City 5啦。我考咗3次啫，係咪要試下？閘住講少咋？嗱，咁我哋 Captain 係 Captain Map。咁啊，之前咧就讚我表現好好，咁我諗應該今日會 pass 嘅。係喎 ，Captain Map 咧？哇！仲有成個鐘你定啊，佢唔會遲嘅。Captain Mac 今日發燒，臨時告假，我 stand by TC 睇佢。我準備好啊，知唔知可以報個 flight plan？我嘅機械你簽 logbook，由你親自檢查，我放心好多。Good luck。Thank you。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唔係你有嘢想同我講。呢一班機由你守護我。由下一班機開始，到我守護翻你。阿 Jim 啊，知唔知飛去沖繩最緊要係咩啊？因為颱風啦，最緊要係 ready 嗰個彎程序，隨時隨地去轉飛，大概令班機安全咁着陸。第一部分啦，另一半就係我哋順利安全着陸之後咧，去嘆最出名嘅關西壽司。阿哥啊，預埋你㗎啦。Sure。OK， 咁阿 Jim 嚟家 update 下 Naha Service Wind 嘅 condition。依家個風眼就喺沖繩西南80公里左右。同天氣預報一樣，個風喺我哋前邊，直徑有成300 km。依家個風眼喺沖繩西南80公里左右。阿占啊，我哋而家盡量由綠色地帶過去，避開黃色嘅後雲。你負責做 PA 通知 SP， 等佢哋通知乘客有定心理準備，因為個機開始會好窒。江灣，沖繩已經差唔多8號風球風力，我哋暫時會照樣降落。明白，我哋會盡量配合㗎啦。安全帶啊，唔該。麻煩扣翻安全帶啊。Here is Naha Tower, surface wind 010, 40 knots, gusting 45 knots. 沖繩嘅機場現時風力仲喺我哋控制範圍。Confirm。雖然風大得好誇張，不過風都喺正面出向跑道。Full head wind 有你 landing。Let's continue。哇！點解咁搖嘅？係啊，
Flaps. Mantoga. Speed check, flap feet. SOS. Go one check. Check. Positive climb. Gear up. Gear up. 哇！近呢幾年冇試過咁大風。我諗呢個風力只有模擬駕駛艙先會見到。咩嚟？呢張係非正常程序釋放嘅 Chinese。首先係 check 下最 update 嘅 weather， 跟住係 check 下油量，最後 check communicate， 同自己人溝通，跟住同 ATC 溝通，跟住係 cabin crew 睇程序，最後同公司。咁你稍後通知公司，其他由我負責。明白。沖繩而家風好大，如果我哋轉飛台北嘅話，就得翻1個半鐘頭有好定，但係如果轉飛香港嘅，得翻半個鐘頭有。台北機場只係接受 emergency landing， 可能因為好多飛機因為沖繩個風大咗再過去，降落已經排晒隊，暗示我哋唔好過去，因為去到都冇地勤支援。我聽過有航班降落咁嘅機場，落地之後機組人員同埋乘客都唔准落機，喺飛機外等20個鐘頭。我就係講緊呢個問題，我唔想啲乘客等啊，所以我決定再 land 多次啦下。如果 land 唔到嘅話，我哋唔夠油翻香港。如果 land 唔到嘅，轉飛福岡，九州大把機場，知唔知你要記住？做機長永遠都要有2手準備嘅，明唔明啊？明白，我再 program。哥，你有咩意見啊 ？Captain， 你考緊試啊？而家攀唔攀線唔緊要，最重要就係乘客同埋 safety。I've no comment。OK， 我哋集中精神，準備 landing。明白。咁我再 request 個降落，通知佢哋我哋嘅 pending。Skylet 322 request another approach. Scarlet 322, fly heading 180, radar vector for ILS 36 approach. MD approach. 下降到5班車，我會改為手動。Check. Message copy. Speed OK. VS 下降得正常。Roger. Continue. Agree. 500. 人手操作。Overhead wind, speed steady. Wiper, maximum. Captain, wiper already maximum. 100 above. Check. Minimum. Continue. Parking Chinese。都唔知話你好運定唔好運啦。Anyways, I try my best。做翻正經嘢先。啊係喎，就算我肥咗都好，關西呢一餐咧都係照食嘅。OK？ 我請你啦。Thank you。OK， 恭喜你成為正式嘅 Captain。以水代酒，飲杯。Thank you, Captain。恭喜晒！頭先我幾驚你俾人 fail 啊！我唔係咁嘅意思。唔係，我想問你點解覺得佢會被 fail 啊？因為佢要問 training captain 意見咯，即係好似考車牌一樣啦。你考試期間問個考官點揸車喎，實肥啦。OK， 的而且確考試係有一條例係咁樣嘅，但係都要視乎情況嘅。其實我點解會俾佢 pass 啦？不如我長氣啲講下俾你聽，等你都學下嘢啊。首先佢應付呢個windshield ahead 啦，我覺得應付得好啱啦，因為識得 go around 再嚟過，唔似上次咁夾硬要 land， 所以就俾人肥啦。仲有嘅就係我發覺唐奕峰係成熟咗。佢頭先喺忙亂中講過一句説話，佢話：我唔理呢次 pass 唔 pass 係咪考試，我首先要顧嘅乘客安全，順利 land 到呢架機。我非常之贊成呢一點嘅。
仲有就係話，頭先佢個做法就係表現到咩叫做 CRM。Crew Resource Management， 利用所有 copy 嘅資源去幫助自己解決問題，包括後邊一位經驗豐富嘅 Training Captain。明白。所以呢4條靶你係值得嘅 ，congratulations。Thank you, Captain。估下陣。Call me Captain Tom。以後就等我守護你。我初初都諗住 Isaac 同 Josie 一齊會開心，仲諗住退出，結果 hurt 咗 Isaac， 自己又辛苦，對 Josie 都唔公平，即係3個都唔開心。其實改變自己去遷就對方，亦都唔係一個健康嘅做法嚟嘅。咁但係其實改變唔係一樣壞事嚟㗎，而且我唔係強迫自己去改變，而係心甘情願為 Isaac 改變。咁樣一啲都唔辛苦，仲好幸福添。其實我覺得自己都變咗啲㗎，唔知點解笑多咗，跟住真係開心咗。咁咪咯，即係其實無形中你哋兩個係互相影響緊對方，係好事嚟㗎。不過其實你哋3個人嘅嘢，我真係唔知應該點樣 comment。我想我阿哥開心，我亦想你開心。可能你哋大人啲嘢，我哋唔應該點樣理啩。Holiday， 你同時有2個男人守護住你，愛護你。你係幸福定係唔幸福呢？對於我嚟講，佢係一個守護天使。佢俾我感覺到，即使係我最愛嘅人喺我身邊，我哋2個仍然大家牽掛住。佢令我一啲都唔寂寞㗎。Guardian Angel， 不如你話俾我知啦，到底佢哋2個邊個先至係我嘅守護天使 United 224, reduce speed to 210, then descend and maintain 6,000. Okay, 210 on speed first, then down to 6,000 United 224. 真係好靚。係因為你心情靚，咁你同我一齊嘅心情應該最靚。可唔可以唔好咁自大？搞掂，你走先啦，得㗎。你好似話咪有啲嘢趕住忙。係啊，新哥，唔該晒。得㗎啦，冇問題㗎啦，你可以走先嘅。點啊？
咩事啊 ？Sam， 我想同你傾兩句。 ？OK。點啊？有咩想同我講？原來 Jaden 復職係因為你啊！我之前要求內部聆訊嗰個都係你，點解你要幫佢？點解仲要糾纏喺呢個問題度咧 ？OK， 我講最後一次 ，Jaden 係一個好好嘅飛機師，而我係佢上司，我有責任提供一個公平公開嘅內部聆訊俾佢，咁樣先可以撇清所有嘅私人問題。OK， 就係咁多啊？點啊？Sam， 你想幫我，你想鼓勵我，想話俾我知飛機師嘅制服重量有幾重，但點解你要借 Jaden 把口話俾我知啊？點解你唔直接同我講啊？其實關於飛機師嘅責任，套制服有幾重，其實我不斷都有同你傾過。只不過我 channel 你收唔到，咁啱第個 channel 同你接收得好好，咁咪用第二個 channel。用第二個 channel， 你可能俾機會佢啊！你真係一啲都唔 care 咩？如明月10秒以內，我想你才如若忘掉你呼吸不再，如突然害怕怯懦，記得我在如沒淪陷過。